頭先睇咗三個 scheme 啦，有一個係 Norman Foster 啦，有一個係 Rocco Yim，另外一個就OMA。咁我覺得 Rocco Yim 同 Norman Foster 兩個 scheme 都差唔多嘅，就係兩個好即係好似機場咁啊，一個好 efficient 嘅機械。佢好清楚每一部分要點，佢好清楚。但係 OMA 嗰個啦，我就覺得有趣啲嘅，就因為佢有得改變嘅，佢係三條村分開嘅，咁就 within 呢三條村入邊咧，佢有佢嘅 specific 嘅一啲 usage 嘅，但係之間咧佢有好多空間咧，就係俾我哋啲市民去 create 一啲自己嘅嘢，去用嗰個空間 for 佢自己嘅。咁我覺得呢個 site 嘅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點樣去activate 我哋香港啲市民去用呢個 space。唔係話淨係 for shopping 啊，或者淨係酒店嗰啲 usage 嘅，係有啲你自己真係諗唔到，或者自己predict 唔到佢會點樣用。但係呢啲嘢好緊要嘅，對我哋嘅所謂叫做文化嘅 development 嘅。如果你真係想 create 一個自由嘅藝術嘅空間俾人哋啦，你應該俾啲位普通嘅市民可以 activate 呢個 space 嘅。咁除咗嗰個 usage 之外咧，呢啲 OMA 嗰個 scheme 就可以俾到啲市民呢個機會嘅，係比較 organic 啲、有機啲。因為你一個咁大嘅 scheme，你冇可能 predict 到每一部分會點樣嘅。10年後、20年後、30年後，我哋會點樣用呢個 site 咧？係你真係估唔到嘅。Rocco Yim 同 Norman Foster 係已經 set 定咗係咁。好似冇得大改變嘅，但係 OMA 嗰個 scheme 咧就可以有好多 possibilities，所以我就比較贊成呢個 project 啦。另外一樣嘢我幾中意嘅就係我哋講咗呢個 site 就係 for 藝術同文化嘅嘢。咁我哋香港其實電影係最出名嘅一個藝術，最賣出去嘅一種藝術嚟嘅。但係呢三個 scheme 咧，淨係 OMA 嗰個就有咗一個地方就可以做首映嘅 theatre， 就係呢個範圍嘅。咁呢個範圍入邊咧，佢係因為而家個 situation 就係我哋係得會展或者一啲細嘅戲院去做首映嘅。但係我哋有啲好大嘅國際性嘅 event， 好似香港電影節、香港金像獎同埋AFA Asian Film Awards 嘅。咁我哋變咗焗住喺會展嗰度搞嘅，但係其實會展咧係唔係一個 theatre 嚟噶嘛？佢嗰個所謂叫做戲院咧，又唔係 design for 電影嘅，咁啲聲又唔得，佢只係一個大嘅空間俾人哋可以坐喺度睇場戲。但係如果有 specifically 有個 theatre for 我哋啲首映啊或者呢啲咁嘅 event 嘅話咧，就變咗可以將所有香港嘅藝術文化嘅嘢combine 埋一齊嘅，咁變咗有個真係一個 arts 中心咯。咁我好開心見到。佢預咗一個電影文化嘅 space 俾我哋啦。其實點解呢個討論對我哋咁緊要啦？就因為其實我諗一個普通嘅香港市民咧，就覺得佢係冇乜 say 嘅對呢啲咁嘅嘢，對呢啲咁嘅 development， 因為通常都係一個比較 greedy 嘅 developer 同政府嚟搞嘅，咁所以普通嘅市民通常冇乜 say 嘅。但係一個咁緊要嘅site，呢個係其實係會好大影響我哋呢個城市，香港呢個城市。其實我哋香港市民應該有個 say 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到而家就覺得，就算我講咗出嚟都冇乜用，或者我冇乜 power， 冇乜地位去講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呢啲咁嘅討論咧，係我希望可以 activate 人哋去多啲去諗呢個問題，因為其實呢笪地方呢個 site 就係我哋香港人。咁所以我哋應該有個 say 係點樣去用，點樣去做，點樣去 develop 成件事。如果唔係咧，就變咗又係一個高層嘅社會咧，就變咗 developers 同政府咁樣自己溝通嘅，咁變咗冇得 say。咁變咗你個危險性啦，就係你唔知道20年後、30年後啦，會唔會對我哋香港啲市民冇乜用？變咗一個失敗咗嘅 project， 呢個就最驚㗎啦。因為要抌咁多錢入去，咁多 energy 入去，但係你又 activate 香港啲市民去用呢個site咧，就一個好危險嘅地步。
咁所以多啲人去討論，多啲人去講呢件事咧係好嘅。